早晨，話說而家真係好大風，好凍啊，師兄。大家好，我係 Iron Michael。今日我哋去到加拿大嘅溫哥華，準備玩一樣好刺激嘅嘢，就係去人哋餐廳度食人哋食剩嘅嘢。喂，等，唔係你所諗嗰隻真係去人哋餐廳度食剩人哋餐廳食剩嘅嘢。話說早排我見到一個 app 叫 Too Good To Go。首先講明先，呢條片唔係廣告嚟嘅。佢呢個 app 我純粹見到佢哋係幫啲餐廳賣佢哋即係賣剩嘅嘢食，咁然後可以用一個低啲嘅價錢去賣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去食嘅，或者可能你又唔介意個 quality， 然後你又可以用更平啲嘅價錢去買到一個 lunch 啊或者一餐飯咁樣啦。重點係咩啊？唔使浪費食物啊嘛，係咪先？我哋係海龜嘅朋友，我都係第一次用嘅，所以我純粹想試下究竟佢係咩料。同埋而家係到 lunch 時間，我哋一於嚟睇下有咩食先啦。咁我見到有啲 pizza，同埋係咯，都唔少選擇咯，同埋有 7咯，係咯。唉，諗唔到食咩。我覺得咧 pizza 咧係最中肯嘅應該。但我上網見到有啲人咧就好豐富啦，但係同時間有啲人係真係搞唔掂，真係好似係開盲盒咁樣睇機率嘅啫。哇，好凍啊，好大風。我想啱碌個 apps， 我見到有個 pizza。A few minutes later， 咁我哋而家去一去個餐廳攞個外賣先。Hello, I have the Too Good To Go. How is your day? Yeah, I'm doing fine as well. You can make it hot if you can. Yeah, thank you. 我想講佢哋啲姐姐都好好人啊，即係佢會問你需唔需要 reheat 啊，定係你直接拎走外賣食咁樣咯。我哋要嚟睇下個 pizza。1、2、3、4、5、6、7、8個啦，佢係冇得揀味嘅，咁但係聞落去咧又唔似係隔夜嘅，所以我覺得係 OK。同埋 reheat 咗係真係幾香。同埋我想講佢依個 pizza 一盒咧。佢係好似原價，佢寫到明係27個幾咁樣啦，但係佢而家係用8蚊9毫9咯，即係我哋係用咗1/3嘅價錢買咗呢個 pizza 咯。可能稍微有些少乾身，但係整體嚟講係 OK 嘅，即係如果你唔係好介意成件事係 OK 嘅。嗱，你諗下喎，1/3價錢喎，係咪先？我覺得真係有啲人係有需要嘅，咁你餐廳賣唔晒啲嘢食，咁然後你又可以用一個低價嘅價錢賣翻出去，我覺得成件事係 OK。呢個香草味幾香，真心。意大利人嘅公敵。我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食菠蘿披薩，但係我其實幾中意食。佢俾我感覺唔係好似人哋真係完全賣剩嘅嘢食嘅，即係畢竟可能而家通脹又貴啦，咁可能真係有啲有需要或者可能有唔介意嘅人去買。啱啱同個姐姐傾咗兩句，佢同我講話其實一日都有6-7個人用緊呢個 Apps 嘅，咁其實我覺得佢呢個 market 係有 target 到一定嘅群眾嘅，即係可能呢個社會總有需要嘅人去我諗到個詞。即係去呢個服務嘅，佢哋姐姐好 nice 啊！佢唔會因為你係攞正價或者你係特價買呢個 Apps 而可能對你有啲差別對待啊。首先呢樣嘢係好 nice 先啦。其實我本來仲想試下其他餐廳，不過好無奈地我支咪冇電，係咯。咁 in general 其實今日所謂喺第一次喺外國餐廳食人哋食剩嘅嘢啦，即係 leftover 咁樣，我當佢。我覺得 OK 咯，即係你又可以喺個餐廳裏邊食啦。咁如果你哋試過呢個 Apps， 不妨 comment 同我講聲，係咯。今日係咁先啦，咁大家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就咁先，下次見，拜拜。God have mercy upon us.